AI 模型係每一間公司都必須要有嘅，所以好平嘅價錢已經幫你做到㗎啦。請埋個 AI 秘書，咁就可以幫你哋所有嘅唔同嘅報價單啊、合約啊、會計嘅內容啊、唔同嘅倉存嘅價錢啊，都可以喺邊度呢？喺個 WhatsApp 度呢，直接問佢，佢直接答到俾你。喂，嗰個產品嘅價錢幾多錢啊？我想問下，我哋個客仲爭佢幾多錢啊？嗰張報價可唔可以幫我編出嚟啊？仲有可唔可以幫我查翻呢個客我哋報咗幾多次價？你哋嘅標籤上面嘅內容係啲乜嘢？都可以敷邊度呢？係個 WhatsApp 問佢嘅時候呢，佢答到你。咁我哋嘅 WhatsApp 仲可以幫你識分係啲咩呢？區別佢哋嘅客啊，定係員工啊，定係一啲訪客？唔同嘅人嘅角色入嚟嘅時候呢，都會有唔同嘅問候語對答翻佢，甚至喺個問候語裏面咧，可以觸發啲乜嘢呢？觸發一啲我哋指定嘅 system 裏面該有嘅一啲嘅 AI 嘅 command，例如跳改報價、通知同事、跟任務、跟 task 等等嘅嘢咧，都可以幫你解決，幫你哋間公司訂立翻一個專責嘅 AI 模型。其他模型未必啱晒，一定要有自己嘅獨立嘅 AI。咁而家想着隻 AI 啦，咁好簡單嘅啫，加個 AI 呢個字入去就 OK 嘅啦。幫我睇下呢個客嘅報價單，打埋個客個名啦，咁樣個 AI 而家就去我哋嘅 ERP 嘅系統裏面啦，就揾緊資料噶啦。咁就敷翻個 WhatsApp 咧，就會 send 翻俾你咁樣嘅。咁啊即刻幫我揾咗邊張嘅報價單 number 啦，邊個客啦，報啲咩 item， 價錢 confirm 咗未？咁仲問你需唔需要安排埋張 PDF 嘅格式出嚟嘅，仲可以跟進一啲相關嘢俾埋你都可以嘅。咁如果你倒埋個 PDF 嘅格式入去咧，所有嘢咧全部個 system 裏面咧基本上已經答晒你嘅。咁我而家做第二啲嘅指令咧，咁例如可能我想查價嘅。咁我求其出我公司啲 POS 嘅價錢嗰啲存貨啊咁樣，咁我 send 出嚟。咁咧又可以幫你答到喎。我哋有邊隻咧？座台式嘅 POS 我係賣緊幾錢啊？5400蚊。咁仲有另外一隻，咁呢個可能我後台冇 set 價啦咁樣。型號啊、數量，咁倉存都係覆到你嘅。只要你 call 咗佢話，需唔需要落單咧 ？Yes， 落單咁樣。咁佢會問你一啲落單嘅一啲相關資料啊咁樣，咁我落翻個 POS 啊咁樣。咁佢問你啊幾多部啊？呢啲嘢咧都可以係同嗰隻 AI train up 咗嘅。咁我哋有咁多樣貨喎，你要揀邊隻啊咁樣？咁我揀第6嗰隻啊咁樣。出貨期，咁佢會幫你咧已經咧 jam 埋張單出嚟，會直接 send 埋個 PDF 俾你，甚至後台我哋已經開埋個價單㗎啦。咁你可以問佢好多唔同嘅其他樣嘢啦，你可以同佢傾下偈又得，或者問下有啲咩嘅產品啊，有啲咩 account 啊。邊間客爭你幾多錢啊？你問完佢嘅時候咧，佢可以幫你答翻啲相關嘢啊。有冇咩產品啱喺餐廳度用㗎？咁咧佢就已經有啲推介嘅嘢俾我哋啦。啊，原來個 POS 系統啊啱我哋啊。咁有啲咩產品管理啊，佢都可以介紹咗俾佢哋。咁甚至呢度咧就俾埋一條 tab link 我哋嘅。咁我撳入去咧，佢就跳翻去我哋個網站度咧，就話翻俾我哋聽有啲乜嘢啱我哋，可以介紹到俾我哋嘅。咁撳入翻入去就可以再做一啲 upsell 嘅嘢啊！咁呢啲都可以喺個對話裏面咧 AI 幫到你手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開埋個叮叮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睇我哋嘅新片啦〜